其實我最怕係翻唔到嚟嘅，呢啲先應該黑雨啊嘛！上星期嗰啲點會黑雨得㗎？你睇黑到，咁呢個咧就肉味濃啲。咁另外咧，佢哋係會有跟飯同埋意粉，但係應該唔係嘅，以我認知。咁但係都已經可以做到咁嘅水準。我揀咗5成熟嘅，上邊寫住赤柱廣場、赤柱市場，就係等下我要去嘅地方啊！濱海長廊及小食。好日子啊！先頭停咗雨，而家又落雨。咁啊都係咁啦。不過點都好啦，既然都嚟到啦，坐船就算去到對面碼頭望望都好，因為我真係好想去，只要佢唔好停航就得㗎啦最好唔好啦即係我講翻嚟嗰段啊，呢段路一路行過去，跟住天橋，跟住落去碼頭就 OK 嘅啦。可以嚟感受一下中環早上啲人翻工係點啊，急急腳咯，咪就係要行咁鬼遠嘅喎。早知喺上環落車啦，上環都好似差唔多啊，唔係好記得啦。點都好啦，去到再講。不過好消息咧就係又唔好落雨啦，係好奇怪嘅。中旅集團就喺呢度，咁其實咧行一次都好㗎。即係就算我最尾真係去唔到都好啊，或者唔去嘅，人哋唔俾我去，咁我起碼知道個碼頭。因為之前咧試過有一次咧同老婆坐巴士，上一次同老婆嚟嘅時候咧坐巴士就喺港澳碼頭落嘅，咁啊去食咗早餐嗰次咧，咁然之後咧就當日就哇同老婆即係拍拖啊，真係拍拖咁咪一路行住嗰個海邊，咪一路行到去摩天輪嗰度咯，係差唔多見到㗎啦。咁得一個人開遮咯，好事嚟嘅。咁同埋見到嗰棟建築物就知道差唔多到嘅。講咗2分鐘啦我先頭仲喺前邊嗰度過嚟嘅，行到嗰度就話冇雨啦，咁嚟到呢度有停雨嘅。同埋仲有咧，其實琴日我已經證實咗嘅，我坐巴士嘅時候經過水上的士，上次咧我哋咪喺前邊碼頭嗰度咧見到人喺部船度落嚟嘅，原來咧就係水上的士嚟㗎，快咯，唔知幾錢咧？有冇觀眾知咧？就算過唔到海咧，嚟呢度睇下落雨的維港都好喎，呢個位靚㗎喎，咁樣望過去，即係煙雨彌漫啊嗰種感覺喎。同埋嗰部船走咗，嗰個會唔會的水上的士？真係唔知啊！咁至於我哋去咗碼頭先，應該係喺呢度落去，係啦嗰度啦。唔係喎，呢度已經係港澳碼頭嗰個位置先啱嚇，係啦，我應該要落翻去嘅，又要冒雨落去啦。終於嚟到5號碼頭啦，即係好似打颱風咁喎。係啊，究竟呢啲係咪颱風雨嚟咧？我真係唔知啊！我作為一個廣州人，我都唔知啊！好老實講，仲去唔去咧？真係一個疑問啊！其實如果而家唔去咧，轉軚咧，仲可以去到地方㗎。不過大家睇見咁樣啊其實係唔適宜再去其他地方㗎啦，又真係好矛盾啊！即係如果我唔係一個經常會見得到落咁大雨嘅人咧，我一係就會好開心咯，一係就會好驚咯。就不知所措咯，一唔係就好興奮咯，即係未見過啊嘛幾誇張，埋到去睇下先再講啦有冇人去咧？仲會唔會去得到咧？高速船就右邊嘅，咁仲有幾分鐘就開船啦喎，係咯，好多人去喎都。其實我最怕係翻唔到嚟嘅，多方考慮啊，拗到頭都爆。咁我咧就決定唔過去嘅，係啊，因為咁大雨，真係停咗喺嗰邊唔俾我翻嚟，黑雨啊嗰啲，上次試過啦，就唔好搞，要喺度住多晚好笑啊！仲要咁喎，住多晚都算啦，我而家啲衫又濕晒喎，咁真係好多人過嚟㗎喎。呢個島出翻嚟啊！咁我會喺呢度等一等，然之後等陣直接去食嘢咯。應該係會灣仔波士頓鋸扒嘅，幾誇張。咁呢度過灣仔就好方便嘅，實在真係唔得。但
打的士我都去得到，不過就要喺度企下先啦。早啲先啦，唔好咁快退房住啦。最衰呢度有冇沙北啊嗰啲坐下咯，因為坐船過去咧都要半個鐘頭嘅，咁你日過到去望兩眼走又好似好無謂啊嘛，係咪？算啦，翻到嚟呢度啦。咁呢度就係過去港鐵站嘅地方啦。咁外邊真係好大雨嘅，咁冇理由吹嘅。雷聲大作，咁我就喺度坐港鐵過咗去灣仔再講啦。個灣仔都識路嘅，再唔係揾個咖啡店坐下，或者行下商場咯。到時再講啦。其實咧，如果係落得到地嘅咧，其實行過去行下蘋果啊咁都好啊，嗬。咁冇辦法啦，你睇，哇，就壯觀啊！呢啲先應該黑雨啊嘛，上星期嗰啲點會黑雨得㗎？你睇黑到，事情比較有趣。其實我而家食得落㗎。我啱先查過咧，波士頓咧8點鐘開門，8點鐘開始有牛扒食，唔至於吧？係啦，不過其實而家都差唔多10點㗎啦。咁我過到去，就算佢真係未開門，又或者11點，到時先算啦。過到去睇下知嘅。翻嚟灣仔都仲係落雨嘅。我話咧跌咗個膠袋咧，上次嚟嘅時候咧，咪就係呢個位咯。邊個位我唔係好記得嘅。嗰個女士執翻俾我咯，好好客氣嘅。不過我去前邊行下，睇下佢哋餐廳開門未，因為我覺得唔會咁早開門㗎。係啊，行咗去先講啦。而家有呢個好啊，呢個咧係自助寄存行李以及係充電寶啦，香港會叫尿袋啊，睇下幾錢先。就係呢個價錢啦。咁我擺咗喺酒店就冇所謂啦。小型2個鐘頭25蚊，其實好合理嘅價錢。我嗰啲行李近到咁凄涼咧，我擺喺呢度冇問題嘅。咁同埋先頭喺港鐵站咧，通往天星小輪嗰個位置咧，都係有寄存行李㗎。咁貴啲㗎，但係幾錢唔記得喎。好似60蚊3個鐘嚇，要食個雞蛋仔先啦，就唔係我咧。我如果係澳大未夠鐘喎，佢買6合彩，其實呢個時間我食完嘢先至6合彩啦，只能係啊，因為我一定會記住嘅，佢因為冇乜人嘅嘢，即係要牢牢記住先得，係啊，會唔記得咗嗰種㗎咯。我好似行錯路，應該係前邊轉右嘅莊士敦道啊嘛，冇錯。好啦，應該係未開門啦，冇理由咁早嘅係嘛？應該未嘅。有架 van 仔停住喺度嗰個位置咯。我過咗馬路再講。冇錯，仔都唔係喎，又着咗燈嘅喎。冇理由咁早嘅。我睇下佢幾點鐘開門先。我證實到啦，8點鐘開門係早餐。咁午餐你未開始，咁我冇理由嚟到波士頓食早餐㗎。等一等先。而家仲有半個鐘頭左右上咗嚟餐廳啦。咁我係午市時段第一個客人嚟㗎嚇。我成日講咧話以前好似姑媽帶我嚟過，即係嗰陣啱開始有自由行嗰陣，我嗰陣仲好細個，好似坐舊嗰張台，但唔肯定咯。咁佢哋呢度係會有套餐嘅呢個啦。咁如果我叫套餐咧，我會叫最常見嗰個咯。但係我又唔係好想，我係想單點嘅。最出名係鐵扒餐，呢啲我未必會叫喎。煙肉腸仔卷呢個吸引啊，但唔重要，睇咗主食先。我明啦，佢呢個係套餐嚟嘅，都係有套餐嘅，梗係食呢啲啦。我咁難得嚟到等到呢個時間係嘛？火焰牛柳、精選西冷扒、精選牛柳，火焰牛柳，呢個還是係精選西冷扒咧？兩者2選1，我覺得係大閘扒就不必㗎啦嚇。仲有呢邊呢啲係 B 嘅
什錦扒、豬扒，我嘅嘢食就到咗啦。我咧揀咗羅宋湯，哇，好濃喎個羅宋湯，濃羅宋湯。咁與此同時咧，仲有個麵包嘅。咁手快法，我以為咧佢哋呢個係唔係一個套餐嚟嘅，淨係一個扒嚟嘅。如果淨係一個扒咧，貴啲咯。咁但係其實唔係㗎，有埋包啊呢啲筋㗎咯，話有牛油啊各種，食少少啦咁以前咧，我記得幾時嚟過啦？嗰陣應該係我23到24歲之間啦，應該24歲嘅，未夠25，因為嗰陣轉咗份新工，應該係04年左右啦，大概係咁上下嗰個時間咯。咁阿姑媽就話：我哋去食啲好嘢咁樣樣，因為沙士係01年啊嘛，係咪？我冇記錯啊嘛。咁然之後我哋有自由行，我哋唔係第一時間嚟自由行嘅。我當時係第一次嚟香港，真係慚愧啊！咁嗰陣啊，姑媽帶嚟咧，依家自己嚟，可惜個女唔得閒，冇計。不過咧，好老實講啊，就算今次同埋佢嚟咧，咁樣落會法都好麻煩。試下個湯先咧，唔好講咁多啦。真係好濃喎！我老婆係一個好中意飲羅宋湯嘅人，哇，好濃喎，係濃到嘅感覺係好似煮走晒啲水咁，煮咗好耐嗰種感覺，哇，好濃！湯有兩個選擇嘅，第一個係呢個啦，另外一個係蘑菇湯，我唔係好記得啦。咁我今次咧揀咗呢件係西冷扒嚟嘅，我就冇揀牛柳，牛柳咧就會有火燒嘅。咁啊呢個咧就肉味濃啲。咁另外咧佢哋係會有跟飯同埋意粉，但係下邊都已經咁多薯條，同埋咧呢有個包，其實我冇必要啊，所以我就話唔使啦咁咯。因為想食多啲好嘢咧，其實就食少啲澱粉質就得噶啦，係嘛？肉類咧冇問題嘅，好似早幾日同老婆去食牛肉火鍋，係啊，我最記得嗰一餐嘅，完全冇食澱粉質，唔會話好難以接受嗰種感覺啦。咁講翻個扒先，嗱，講下我細個，咧喺嗰陣仲未搬去而家呢度住㗎，仲係住到好遠嘅，住喺廣源路㗎。咁咧去到逢年過節咧，阿爸阿媽咧就會帶我去而家我哋成日影片經過友誼商店門口嗰度，咁以前嗰度有間扒房嘅，真係做得好好。我當時食過係覺得嗰種味道而家仲記喺個腦嗰度，但係一直都食唔翻。咁究竟係咩部位點樣煮，我梗係唔記得。嗰陣小學都未讀，係啊，定唔知已經讀緊小學啦。總之好細個啦，我一直都未食得翻。但係試過有一次講下大姑媽帶我嚟嘅，當時咧因為銀接牡丹係啊，就食唔到。唔知係咪咁啊？今次咧就求證一下，睇下係咪啦嚇。咁下邊咧就有啲雜菜同埋薯仔墊住，嗱呢種做法就好啦。因為件扒咧，如果下邊再咁樣受熱嘅咧，其實嗰啲熟成度就即係熟嘅程度就已經過晒火㗎啦，係唔啱嘅。而家咁就非常好，等我試下先啦。咁同埋先頭我喺度等緊餐嘅時候，我考慮咗下等陣行程。咁如果唔落雨嘅咧，我會去赤柱，係啊，原來呢度咧坐巴士啊6或者6X 咧，其實1個鐘頭左右就到得到嘅。咁我諗12點半食完，咁去到嗰度1個鐘頭，其實唔使1個鐘頭嘅。咁香港巴士開得快好多嘅，嗰啲預計時間都係錯嘅，除非塞車咯。咁嘅話可能點半鐘去到，行1個鐘頭，2點半開始走，3點鐘翻到嚟。哎呀，食牛扒啦！內地咧靚叉燒咧食到嘅，幾靚我都食過。但係扒咧就真係香港。至於你話呢個係咪最好咁，應該唔係嘅，言為人知。咁但係都已經可以做到咁嘅水準。我揀咗5成熟嘅，夠滿足啊！會唔會太大嚿咧？我覺得會咯。同埋牛柳咧，我唔中
中意牛柳咧，佢會比較散啊。同埋既然嚟得，梗係食最貴噶啦。雞扒嗰啲冇必要喺度食嘅，係咪？正唔正？真係似翻我細個阿爸阿媽帶我去食嗰種味道。不過唔知係嗰陣做法定係咩原因咧？佢會有更多意粉㗎，即係食起身咧醃得犀利啲嘅。呢個係冇嘅，同埋咬起身都係有肉汁嘅感覺。11點半餐廳梗係冇客嘅啦，星期六日會火爆啲嘅據說。咁當然內地遊客居多啦，同埋餐廳都幾大㗎。黑椒汁配薯條最好啦！哇，有少少燶嘅，咬起身咧，嗰啲肉咧有汁嘅，同埋我唔係好中意有肉味嗰啲黑椒咧，又唔會搶咗啲肉味喎。嗱，好老實講啊，對於我哋內地遊客嚟講啊，其實肯定唔係從細食到大嘅，要求咧，肯定係由淺到深嘅嚇。啲薯條好喎，脆卜卜嘅喎。入街景食到中間呢一段咧，更厚啊！嗰啲肉，哇！同埋咧嗱，呢度睇見啦。上嚟之前咧，其實佢哋處理得都幾好。話咧，我冇咁多嘢講啦，因為真係唔係好識，費事講多錯多。你係食下雲吞麵啊，講多兩句啊，花噏風啊都仲得。牛扒嘅咧，似唔似細個食到嗰種味道？似，同埋咧就唔好咁韌咯。啲肉啊冇咁柴咁樣，佢都 OK 嘅。或者各位觀眾，如果有咩好嘅推薦，即係香港啊，梗係話俾我聽嚇，下次有機會帶個老婆去試下又得。我又食飽飽啦，咁情懷啦，情懷咧係真係好高分㗎嚇。回想起小時候食嘅牛扒，咁啊接落嚟咧就咩都唔好理啦。既然個天都係咁嘅，我哋就繼續後邊行程。我想去赤柱嚇，今次去唔到長洲，咁去赤柱嘅。最初我係諗住去赤柱，後尾諗咗改咗去長洲嘅啫。而家就邊坐巴士呢個前邊坐呢個6號巴士就到得到㗎啦。嚟到巴士站啦，咁咧我睇清楚啊，我會坐6或者係6X 嘅，咁喺呢度坐車啦。同埋咧，因為醒目啊，而家已經咁咧識得用呢啲 app 咯，佢寫得清清楚楚。咁因為一撳你就知道在哪裏㗎啦嘛。咁6往赤柱村係13分鐘，咁往中環就唔啱嘅。咁如果咧往赤柱市場，咁呢個就啱啦，6X 係咪？我而家識睇嘅。我而家喺廈門街，咁就5分鐘就到啦。如果要上車前仲要買啲嘢喎，咁你就可以揸緊呢個時間咯，係咪好醒咧？終於嚟到赤柱廣場啦，咁都幾快嘅。香港巴士咧，似廣州以前㗎，而家廣州嘅巴士咧唔能夠嘅，就算司機哥哥明知道嗰度係冇人上冇人落，即係譬如車上係冇人嘅喎，等車又冇人嘅喎，佢係唔可以飛站嘅。飛站咧炒油咁啊，聽講話，但係香港咧係可以㗎嚇。佢啲密站咧係好密啊。咁所以咧，如果都站停，其實效率並不太高咯
即係但係當然前提係你明知道冇啦嚇，所以咧你係嚟到好快，而家1點鐘都未夠，幾好啊嚇！咁但係我會坐翻嗰個40X 就翻去銅鑼灣嘅嚇，我記得上次阿三叔帶我嚟都係40X 嘅啫，咁好快好爽嘅嚇，你要扶穩嗰種啦。咁我而家落去下邊行下，個方案嘅一個咧就係手扶梯落咯，咁梗係手扶梯落啦。停咗好多旅遊包喎，咁我相信係嚟啱咗地方㗎啦。喺呢度落去，見到嗰間舊屋啦，呢度仲有個超市喎，佢好似寫西班牙文嘅，係啊，似咯，不過唔定話唔定係意大利文嘅。哦，咁樣嘅，呢度有個觀景台，空中情人觀景台啊，究竟個情人喺邊呢？喺廣州，呢邊都有餐廳嘅。對面好似仲有個觀音像，我唔知睇清唔清楚啊！正前方咧仲有個觀音像啊，唔知有冇睇錯啊？似係觀音像啊！哦，呢度食披薩咁，我相信上邊嗰個應該係意大利文嚟啊！你眾所周知，意大利文同西班牙文係好似嘅。哦，呢度好好風景喎，仲開揚啲㗎。咁同埋咧，其實呢度係俾你坐喺度飲嘢嘅，可以喺呢度買咗嘢飲咯。同埋呢層咧仲有啲餐廳啊，即係啲超市啊，配眼鏡啊咁咯。呢邊都係餐廳嚟居多。而家我開始了解到嘅，上一次嚟睇見好似都唔係咁一回事，我唔記得，唔重要啊。呢個廣場好似一個商場咁嘅，再落去咧就係赤柱廣場咯。咁有好多商場啊、超市啊咁咯。咁至於我咧，勁啊！買咗呢個，睇唔睇到？就喺朝頭早9點鐘啊，中環嗰陣，嗰個5號碼頭已經濕晒壞咗啦。跟住而家有得賣，快賣。落去買咗拖鞋，可以行下沙灘，去到先啦。個超市好似呢個商場都係領展嘅，有啲買下酒啊，買下玩具啊，咁健身中心啊，咁咯。附下超市都仲有杏花樓，食粵菜啊、蛋撻嘅應該係啊嘛，我未食過，我唔知啊，定係茶餐廳啊？似茶餐廳喎個樣。杏花樓但係又有雞喎，白切雞咁嘅喎，爆梗係呢個啦 ，KFC 平啊嘛，醫飽個肚最實際。隔離仲有麥當勞嘅再行落去就到下邊海灘嘅咯喎，啲泰國菜啦，睇上去好似幾正宗嘅。個方向仲可以行去天后古廟添。呢個等等先嚇，等等先。隔離呢度泰國菜，咁即係嚟到呢度咧都唔怕冇嘢食喎嚇。麥當勞隔離星巴克，原來天后古廟喺呢度。我以為咧星巴克喺上邊咁一路過去嗰個，咁既然都嚟到，點解唔睇下咧？係咪天后古廟？聽講話咧，赤柱呢邊嘅天后古廟咧係好靈驗㗎，都係求一個安心咁啦嚇，國泰民安最緊要，食得瞓得三得就最緊要啦嚇。哦，佢呢度寫晒有啲咩誕嘅，譬如話4月18華佗誕，咁龍母誕5月初8咁咯，哪吒誕三太子5月18呢度啦，咁應該都要添個香油，不過嗰部分就唔拍攝啦，我去添個香油咁就求個平安嚇。有介紹嘅咁簡單睇過裏邊嗰啲英文，呢度係冇錯啦，建於1767年啦，哇，會唔會仲早過廣州嗰個唔出奇啦嚇？1767年啫，應該係當時仲係明朝吧。個裏邊嗰兩個阿姨好嘈，即係佢唔係對住我嘈，佢哋喺度圍翻嗰個長虹定唔知咩，喺度係互相喺度比較好嚴肅咁討論一啲問題啦嚇，好嘈。繼續行啦，好似呢邊就係叫美利樓係嘛？我有冇講錯啊？咁但係咧一直行咧就見到海嘅，周圍行下。仲有好多狗狗啊！嗱，我估就遮住咗睇唔到啦。我估可能即係呢邊住得都好有錢嘅嚇，咁叫啲姐姐帶啲狗狗出嚟跑下步、散下步咁咯嚇。好，嚟到呢度啦，唔知入唔入得去嘅嚇？
好似唔入得嘅，我記得係，淨係可以喺門口望下咁嘅啫。我睇證實咗先，行埋去睇下，有好多啲柱咁樣翻新翻喎，啲石柱。哦，唔係喎，好似都係可以啊，喺門口望望啊。呢處銅槍大押咁熟嘅個名，不過嗰啲大押啊，即係當鋪啊，都係叫咩槍咩槍嘅啫，仲好似有個位入去喎，客運升降機。等我行入去睇下先。哦，就係呢度啦。咁應該係入得到去嘅。我話呢個咧，據說係一個影相打卡位。必到嘅，一定要喺度影張相打卡嘅。喂，呢度上去冇錯啦，我都記得係美利樓啊嘛，係嘛？但係上邊似乎都係賣啲食物嘅啫噃，餐廳咁樣啫噃，係嘛？都睇下啦，嚟都嚟到啦。哦，賣雪糕啊？唔係喎，嗰啲係模型嚟嘅啫噃。呢度好似入得嚟嘅，睇下。應該咧係一個藝術展嚟嘅啫，咁有好多藝術品喎。但係咧佢就唔係擺住喺度講美利樓嘅歷史啊，不是。咁同埋咧主要就係影相咯，俾人外邊呢度就喺度不停影相啦。咁我唔出去啦，唔好阻住人哋影相。哦，係真係好靚啊！其實望出去就係海嚟嘅。我哋試下喺呢邊出去，全正確就喺呢度啦。咁唔知點樣行去海灘，係有辦法行去海灘嘅，但係肯定唔係呢度咯。咧就可以望到個大海，嗰啲貨船都睇到啊，集裝箱船，同埋唔算太開闊咯。原來仲係一個碼頭嚟嘅，但係會唔會唔係用緊嘅咧？叫卜公碼頭，就係前邊啦。咁啊，同埋咧，先頭話我坐巴士嚟嘅時候咧，就係盤住嗰個山一路轉。咁啊，最尾咧就去到大概嗰個方向咯。同埋呢度仲可以聽到啲貨輪咧鳴笛嘅聲啊！呢度有啲船，會唔會係出海打魚？貨遊客啊，抑還是係點咧？唔知喎。我覺得係可以租嘅，即係你俾錢租咪出去咯。同埋嗰度好似有得落去海灘，你咪嗰啲人點樣海灘咧？點樣落去個船咧？我估佢應該喺嗰度落去嘅。至於呢個咧，卜公碼頭前身就叫北打碼頭。我原位於德輔道中嘅舊海旁，後尾就搬咗過嚟，原來係咁嘅，即係重新活化翻，可能係喎，就係呢個啦。既然趁冇咁曬行啊，如果曬咧，淨係行呢段路都曬到不似人形㗎啦，去慢慢感受一下，真係喎，呢度係有得坐船去蒲台島啊！哇，蒲台島有冇蒲台島喺邊嘅咧？好似睇劇集睇過蒲台島翻唔到嚟嘅喎，係嘛？南丫島浮躉，22蚊一次。有冇香港觀眾話到俾我聽蒲台島喺邊？梗知啊，你就喺呢度落去啦，咁咯。咁當然而家冇船啦嚇。咁佢即係個船就埋到嚟呢度，哇咁高咁樣，綁住個纜咁樣上船喎，咁都好大喎條船，喺度望下落去，好深，好深。啊，小朋友玩得好開心。去前邊睇埋佢，仲可以釣魚喎，好悠閒嘅感覺咯，好悠閒嘅感覺。就係海水，但係唔算好濃海水嘅味道，唔算好濃。你可以買杯飲品啊，坐住喺海邊，慢慢享受悠閒嘅下午。可惜我冇飲品，太可惜啦。我而家要翻去買啲飲品先。
我會往嗰個方向過，因為咧我睇地圖軟件寫咧，嗰度有一個叫赤柱市場嘅地方嚟嘅。咁即使唔係市場，可能都會有啲小商店啊，咁啊同埋嗰度咧有個古廟，應該叫清水古廟。咁啊如果有機會唔知嗰度可唔可以行得到去海灘，行得到咧就嘗試下。至於前邊咧仲有海灘嘅，嗰個就不必啦嚇。而家過去。雖然咧今日就去唔到長洲啦，咁啊但係咧係赤柱都可以補翻數，咁啊有啲酒吧嘅，呢度係中午就唔酒吧，赤柱居民會喺呢度，咁啊同埋上邊寫住赤柱廣場、赤柱市場就係等下我要去嘅地方啊，濱海長廊及小食亭。如果有係可以再買啲啊，同埋仲有美利樓咁啊，卜公碼頭都去過啦，天后廟、赤柱廣場全部去齊啦。去埋最後兩個，呢度都係有營業中嘅喎。喺外國人咁啊食午餐咯，新鮮生蠔6隻99，話可以講北車南下啦，應該係嘛？粵車南下，我揸架車嚟到赤柱啊，真係過癮啊！不過嗰啲停車費咧哇貴到曉飛嘅。咁同埋咧，我見到琴晚見到好多人都係違例泊車嘅，即係冇啊，咩線都冇，就咁停咗喺度嘅。夜晚黑咧冇人抄牌嘅應該，同埋夜晚黑咧應該到我琴晚食完宵夜之後啊，咁見到咧路邊咧你知啊，食煙仔好重㗎嘛，咁但係都係照係咁食嘅，因為可能夜晚黑唔罰啊，我估應該係咁咯。仲有便利店添喎，隔離係酒吧，嗰邊係飲咖啡嘅。係另外一個 location 啦，赤柱海濱外賣亭，但好似冇開咁喎嚇，唔係佢指住係裏邊嘅。咁行下睇下啦，應該就冇噶啦。我見到啦，我知係點樣啦。就係呢度啦，好明顯咧就已經冇開門，都一段時間噶啦。佢類似一啲 food court 咁樣咯，裏邊賣一啲大魚蛋啊，各種啦。然之後咧就坐喺外邊食嘅，但係睇怕都冇做好耐，因為上邊啲餐廳招牌都擋住咗啦，係咪？睇唔到㗎啦，都幾得天獨厚。譬如話你再行前少少咧，已經係沙灘嗰部分嚟㗎啦。咁你去完沙灘過嚟食少少嘢，咁其實都唔錯，但係唔知點解佢哋冇開咯。先頭見到嗰度咧，嗰啲幾個餐廳咧，佢哋都有賣嗰啲生蠔啊，即係真係生蠔啊，唔係我平時成日講啲生蠔。其實我平時成日講啲生蠔係錯嘅一個説法嚟㗎嘛，就真係要生先係㗎嘛。咁佢生蠔99蚊6隻，其實唔貴啊，係啊，真唔貴啊！我以前都買過嚟食嘅，不過通常咧有時候喺外邊啊唔敢食啲生冷嘢就係咁解，因為到時半路肚屙咁喎，即係點？因為而家呢一段咧就聞到好濃嗰啲海水味啊，即係有人可能講話係生蠔嗰啲味咧，喺呢度聞得會清晰啲咯。於嚟到呢幾嚿石，網上話咧呢幾嚿係欣宜石啊，係咪㗎？因為我唔係好知啊。可能記錯嘅啫，咁擒上去影相啊，有人嘅喎，連呢度咧清水古廟sorry 講錯，叫水清古廟啊，好似係調轉咗講，定上邊嗰個字應該千係嘛？係咪應該咁讀啊？應該係啩。重點係咧呢度望落去咧係好多人喺度影相㗎，原來又唔止我先頭見到嗰幾位嘅。有小朋友上得到去啦。咁咧最後再更正啦嚇，一切以呢度為準，應該都冇錯，叫做水仙古廟。讀得書少，唔好意思，讀得書少。呢度都有啲小食嘅，係咪小食嚟咧？我唔係啊，都係賣下啲，因為我記得係有㗎，呢度係有啲餐廳小食㗎，應該喺呢度吧。就係呢度，但係似乎冇乜鋪頭開啫喎，係一條似係小食街嘅地方嚟嘅。呢個但係又唔係喎，賣衫嘅啫喎，不知道。原來就係咁，原來我睇見咧赤柱市場
我以為係咧即係街市嗰種啊，咁係嘅。香港咧唔會叫市場噶嘛，香港叫街市啊嘛，就唔係嗰種賣菜啊、賣豬肉啊嗰啲，而係咧好似而家我哋面前見到呢一種咧賣下啲紀念品啊咁嘅，咁啊有平有貴嘅，有啲賣下水啊，賣下啲耳機啊咁樣樣咯。咁同我哋咧琴晚翻到去廟街咧，其實大同小異咯。咁嗰度就 local 啲嘅。行緊嘅時候咧，因為兩邊係有鋪頭，咪啲冷氣滲出嚟咧，又幾舒服嘅。買下啲書包啊、拖鞋啊咁樣咯，賣衫咁都有嘅，都係貨遊客多嘅。而家差唔多2點鐘啦，咁啊我都係時候翻去銅鑼灣㗎啦。啱先頭嗰個巴士小巴唔係巴士，就一路咁樣飛翻去銅鑼灣，超正啊！終於咧，我又翻返嚟呢度啦，見到呢部小巴啦，係咪？咁我應該係會坐呢個小巴，我唔知佢係入嚟定出去㗎。唔緊要，我唔急嘅。上邊坐滿人啦，我喺度等住先。應該我估會係出去嘅，好明顯 miss 咗啦。唔緊要，唔緊要。40X 一定係坐 X 嘅喎，係嘛 ？X 係快啲㗎嘛，特快啊嘛，係嘛？特快好。有幾件事情要做啊，可能先後順序唔同嘅嚇。首先我要去買六合彩啦，同埋攞翻我啲行李啦。可能買咗六合彩先嘅喎，係啊，唔重要。咁最後我計劃係翻去修頓球場坐巴士走嘅。呢度往銅鑼灣係嘛？哇，仲要24小時運營添，勁啊！應該喺呢度等車啦。佢係會經呢啲地方翻去嘅。軒尼詩道登龍街 OK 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，係啊。咁佢嘅票價係會唔會係12蚊3咧？應該係啊，嗬，應該係咧。啱啱走咗步，咁啊等一等啦嚇。咧啱過2點啊，2點09分。我睇下要幾耐翻到去銅鑼灣啦。啱先經過嗰度咧，我仲有印象㗎。嗰啲屋咧，外牆咧比海水腐蝕咗好多嘅，因為呢度海水係即係近海嘅。咁咧，但係個環境係好咯。呢啲都係當年我坐呢個小巴時候咧，我阿叔話俾我聽嘅，同埋要付運咯。呢部小巴嘅人唔會太多啊，12蚊咯，12蚊3好似係。不過同坐巴士其實都差唔多，梗係坐小巴啦。需要幾耐可以翻到去銅鑼灣啊？半個鐘？唔知啊，翻去先。用咗20分鐘，咁我上車嗰陣係09啊嘛，20分鐘啦嚇。摩利臣山道，我就喺呢度啦。今朝我就喺對面坐好似係九巴嚟嘅城巴，我唔係好記得，坐巴士去飲早茶㗎啦。哇，真係快！而家咧咁多人就中意坐小巴啦，係有道理嘅。其實先頭我都好猶豫，究竟要唔要去咧？究竟要點樣翻嚟咧？究竟幾點鐘翻嚟咧？會唔會玩晏咗咧？而家所有疑慮都打消晒啊！1430嘅，咁我而家去買個六合彩先，咁睇下中唔中翻個大獎，就喺前邊嘅啫。對面等巴士，原來呢個係青年聯會青年宿舍項目嚟，就係咪酒店嚟嘅唔知啊！我再嚟仲有，如果下次再嚟呢度咧，好似係9月底仲有一次開會啊！我會嘗試下呢個酒店咯，南洋酒店。
或者未必住銅鑼灣。呢度去時代廣場咧又真快嘅，咁到時再算啦嚇。下一次未必會叫我嘅啫，係咪先？譬如咁大案子，就算今次咧，其實都係好遲先 call 我嘅。同上一次唔同啊，今一次比較幸運咧，就係遇到幾位認識嘅，或者佢認識我嘅博主啦咁嘅，咁都傾得幾開心嘅。其實咧，真係連博主嘅年齡咧都係相近㗎。咁應該係我係年紀最大，因為我見到有幾位嘅。一位係港車北上嘅，因為我驚講錯人哋個 channel 啊，我嘗試打喺上邊啦嚇。咁另外一個咧係講睇電影院嘅話，好小眾啊嚇。咁坐喺我隔離，去到同我 say hello 嗰位啊。跟住就Data 君啦，係啊，呢個就真係睇咗好耐啊，同西先生嗰個年代開始睇嘅，因為我都未開始拍攝。咁開始拍攝嘅時候咧，又疫情啦，我哋都傾咗好多，當時係好艱難做得，但係我哋係咁樣捱過嚟嘅嚇。我當時同阿 Data 君都話，佢話係好艱難啊，點拍啫咪上深圳咯，又封城咁啊！我哋廣州咧就淨係夠膽揸車去佛山啊，即係或者順德咁樣食嘅啫，好艱難嘅。而家諗翻咧，咁相反咧，其他唔同年齡嘅博主咧，就真係唔識啊！佢唔識我，我亦都唔識佢哋。聽講呢度有榴蓮賣嘅喎嚇，我有位觀眾話俾我聽喺呢度買仲抵，但係都24蚊，應該講緊係一個。佢應該係金枕頭。今次香港美食之旅咧就要呢個結束啦。咁呢個俾我飲過㗎啦，就係呢個嘅廣州都有嘅呢個分店嘅菠蘿油同埋奶茶結束。咁其實觀眾咧仲介紹我食埋沙爹牛麵嘅，咁真係食唔落咁多啦。咁就以呢個結束啦。咁又可以翻去試下究竟同廣州嗰啲有冇咩唔同咯。呢個到食廣州嗰個再同大家飽啦嚇，用中銀呢個俾錢咧平多5% 啊，咁都未試過用啊，可以平多1蚊添啊，咁交關呢啲唔重要啊嚇，重點係我而家翻去酒店啦，我就計劃咁嘅，因為上次咧去修頓球場坐個巴士咧真係好爽啊，因為點解咧？你去到買飛咁咪等一陣有車㗎啦，係嘛？咁就唔使話，譬如坐高鐵嘅好處就係梗係快啦，開喐嗰陣就快啫。你等佢就等成個鐘頭咧，真係攞命啊！咁今次又試下，再試埋來回都係坐中旅巴士，睇下有幾大差啊！而家我要快啲翻去先啦，趕住去買巴士飛，咁由呢度一路行到去酒店，跟住再攞埋再去修頓球場咧，都30分鐘左右㗎嚇。4點鐘出發，睇下3個鐘頭翻到屋企啦。下集見，拜拜。